今集咧就講講咧上集未講晒嘅，點解咧次次感冒完咧都會咳咧？其實就係因為我哋感冒後咧，我哋有好多鏈球菌同埋支原體感染會發生，係咩嚟嘅咧？嗱，鏈球菌就好簡單，因為咧我哋好容易喺顯微鏡能夠睇到佢哋嘅喎。呢啲包括肺炎鏈球菌啊，嗰啲叫做 Streptococcus 啊、Staphylococcus 啊、Coccus 呢個字就係啲鏈球菌啦。咁呢啲咧就係令我哋會有啲有顏色嘅痰產生嘅一啲細菌感染，黃黃綠綠嗰啲痰咧就係細菌感染造成嘅。咁如果你感冒後有呢啲痰掠得出嚟嘅，咁咧你就知道其實係呢啲普通嘅細菌感染啦。但係佢都好麻煩，因為咧個痰令到你喉嚨好痕嘅，而呢個痕咧有時甚至會因為佢塞住喺度咧，啲空氣上上落落呼吸嘅時候咧，佢會刺激到你個氣管，變咗令你好想咳，咳到咧有時瞓唔到覺。不過我今日集中講嘅咧，反而係咧最麻煩嘅支原體感染啊！咁喺有啲國家就叫做微漿菌，國內嘅醫生咧就叫支原體感染，英文叫做 Mycoplasma infection。呢種菌咧好麻煩，點解咧？因為顯微鏡睇唔到佢。一般細菌咧可以被掩飾，因為佢有細胞壁，但係咧支原體呢個菌咧係特別細粒，而且咧佢冇細胞壁，所以咧你就算攞啲痰去驗咧，染唔到色咧，所以顯微鏡係睇唔到佢存在。再加上咧佢可以咧匿喺啲紅血球度成為一個躲避嘅方法。呢個菌咧係令我哋好多新嘅問題。咁點知有冇咧？就係有好多人咧支原體感染咧，就會有一個喉嚨棘住，又啜唔出痰，好似有啲嘢棘下又吞唔落，但係又喺度好似干擾住個喉嚨咁。有好多新冠嘅中咗朋友咧，係有一段好長時間有呢個嘅 Mycoplasma infection 支原體感染。好啦，啲朋友如果真係好想知道有冇呢啲支原體感染咧，你可以啲大啲嘅檢測中心咁咧去驗血咧都可以知道嘅。佢有特別嘅方法可以知道。當然，如果驗得好清楚，揾一個好啱嘅抗生素去對準咁打咧，一般嚟講咧，根據統計咧係要2個禮拜先能夠殺得死佢。講到呢度咧，就好多家長啊都好擔心嘅，就係成日食抗生素會有咩問題咧？個個又聽好多傳言啦，有好多資訊啦。抗生素係一個可以殺菌嘅一個材料。咁但係咧有好有唔好，佢個好處就係好短時間內，如果精準對到，譬如你驗個菌中個菌咧，你用個啱抗生素去處理咧係好快嘅，可以殺到菌嘅。但係如果你殺唔到佢，就個菌咧就可以有抗藥性啦。咁就喺身體度咧就越嚟越叻，越嚟越變成一個超級細菌，咁就引致到咧你嗰個食抗生素變咗無效。而出現咗一個問題，就係如果你食抗生素無效，而抗生素又打到你嘅腸裏面益生菌咧，你個身體裏邊嘅產生免疫材料嘅益生菌咧少咗，或者個組合唔平衡咧，你個免疫系統就出問題，就引起咗一個自體免疫嘅危機啦，包括濕疹啦、類風濕關節炎啦、紅斑狼瘡啦呢一類問題。呢個問題亦都可以由呢個支原體引起嘅。有唔少人咧，因為有支原體感染咧，又多咗啲自體免疫病無端端有咗個濕疹出嚟，平時冇嘅。咁所以呢個都係一個大家要留意啦。呢個支原體感染咧，又叫做行走中的肺炎叫 walking pneumonia。有好多人咧中咗之後咧，佢如果去用 X 光照肺咧，發現個肺白色嘅喎，係真係肺炎喎。但係咧又唔知自己有咗喎，因為佢係好得意嘅，識隱藏住嘅而且咧每3-4年咧就有一次嘅爆發，所以大家要注意啦。咁講咗咁多呢啲理論咧，就講一講個方案點樣做啦。其實好多方法咧可以幫你減輕咳嘅問題，其中一啲營養品咧同埋穴位咧，我喺度可以講下，包括咧維他命 D3。維他命 D3咧係一個令我哋免疫系統能夠強化同埋平衡嘅一個好重要維他命。咁有好多人咧都話我曬太陽得啦，有 D3啦。其實呢個有少少誤會嘅。如果你身體嘅肝腎功能好好咧，
你係絕對可以由曬太陽得到足夠嘅維他命 D3，因為曬完太陽出咗 D2 咧經過一個轉化咧變成 D3。但係如果你嘅肝腎功能唔夠好咧，你只係去到 D2 啫，變唔到 D3，呢個就係個缺乏嘅原因啦。另一個咧就係礦物質啊，大家都覺得，咦，點解我會冇礦物質咧？我有食鹽啦，我又有食菜啦，有食生果啦，咁有好多食物都有礦物質啦。但係好多人咧係唔知道自己唔夠礦物質嘅，因為個礦物質唔平衡。特別係如果你食得鹹得滯咧，個鉀咧就會唔夠噶啦，個鈉就會高得滯，個鉀會唔夠。仲有唔少礦物質咧，包括咧鋅啦。或者啲微量礦物質咧都唔容易喺食物得到，因為依家嘅耕種咧經常都係靠好多農藥化肥去做出嚟。咁呢個 multi minerals 咧，我自己成日都用咧，就係滴落我哋飲品度或者滴落水度。咁佢係由天然嘅湖水一啲好乾淨嘅湖度提煉出嚟，變成一啲好易吸收嘅礦物質，咁就令你每日有平衡有足夠嘅礦物質，呢個對面係好緊要嘅。跟住咧就係用一個維他命 C 我經常都講噶啦，維他命 C 可以將白血球食個細菌同病毒嘅能力提高，呢個就可以令你快啲清咗個炎症啦。仲有一個就係個 Inflammasero，就係一個抗炎嘅一個營養品。咁你個呼吸道如果有咗細菌感染咧，必定會發炎，呢個就係一個好重要嘅材料。加上咧一個Lungs Revive，Lungs Revive 咧除咗補肺之外咧，佢有兩個材料好好嘅，一個係 NAC， 一個咧就係 Bromelain， 即係菠蘿酵素。佢咧能夠幫你咧好快咁就化痰。咁你啲痰唔多咧，你就唔會呼吸嘅時候啲痰上上落落咧，搞到你個氣管咁痕啊，咁就唔會咁易咳啦。嗱，大家注意咧，就用咗啲方法咧，就可以減輕你嘅咳嘅情況。再加埋咧一啲穴位咧，我想講講咧，就係我哋個合谷穴呢個虎口位，同埋個列缺穴喺前臂呢個位置。呢兩個穴位咧都係攞嚟止咳嘅。如果你乜都冇嘅時候，你又要開會，但係你係咁咳，阻住晒人哋講嘢，好似好尷尬咁咧。有一個穴位咧叫承漿穴，喺個下巴前邊嘅，喺個嘴唇下邊，攞個手指咁樣握落去。好似諗緊嘢，好似好集中精神。其實你喺度按摩緊呢個承漿穴，咁就令你咧個咳咧可以即時減輕嘅。咁如果你方便嘅時候，就攞 I1 咧對住承漿穴咧，亦都可以攞嚟止咳嘅。真係止得咳啦呢個大家可以試試。咁如果 I Relief 嘅朋友咧，可以4個穴位合谷、列缺、左右手一齊做，咁咧效果會更加快。咁食嗰度咧有一啲你自己煮餸可以得到嘅營養咧，我都非常之建議嘅，就係維他命 A 係非常之止咳嘅。咁你可以食多啲紅蘿蔔，不過記住紅蘿蔔咧唔係有維他命 A， 而係有胡蘿蔔素。胡蘿蔔素喺身體裏邊咧就會慢慢轉化成維他命 A， 咁就幫你止咳啦。雞蛋黃都有啲，即係呢啲紅紅橙橙食物咧，有唔少都有胡蘿蔔素可以幫到你多啲維他命 A 嘅。夏天秋天之間嘅時候咧，有個又係好平嘅食物咧，幫你止咳嘅就係梨啊！你食多啲梨咧，個梨汁咧係一個消炎材料嚟嘅，咁就可以咧食梨或者去涼茶鋪飲啲雪梨茶咧，亦都幫到你嘅。咁仲有就係少啲澱粉質，你食澱粉質咧就會容易啲有炎症啊。例如你一食糖或者食甜嘢咧，就會惹痰啊。其實咧呢啲就係一個咳嘅一個原因。咁所以咧少啲澱粉，少啲甜嘢，亦都可以幫到你嘅。好多朋友咧其實唔係怕感冒，而係怕咧感冒之後咧要咳成個月先好得返。希望今集資訊咧可以幫你哋同埋屋企嘅小朋友咧能夠快啲恢復健康。好啦，我哋下集再見啦，拜拜。